實大家有冇諗過咧，自己都會係一個照顧者咧？我仲記得咧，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喺工作嘅時候，面對我哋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同事啦，佢哋會係傾談嘅時候咧，都會諗下究竟屋企家人係點樣去照顧啊，或者甚至乎生病嘅時候會點樣去打理啊？咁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見到咧有一個比較長遠嘅負擔咧，就係可能甚至乎係一個經濟嘅壓力都未定。咁作為一個嘅老人家啦，可能我哋要照顧老伴啦，好多時候成日都聽到話半斤八兩。咁我哋其實都見到長者都有一啲身心俱疲嘅時候，但係可能亦都有家庭嘅責任咧，就係要照顧自己家中嘅長者，自己亦都年老啦。咁呢方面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睇到咧，就係佢哋情緒啊各方面都會有啲唔同嘅困擾。咁更何況咧，有時候咧，我哋咧忘記咗咧，原來都有一啲咧叫做年青嘅照顧者係咩嚟嘅咧？就係原來呢啲嘅學童啦，或者係一啲嘅青少年咧，原來有時候往往咧，我哋唔好忘記，原來佢哋都可以係擔當一個照顧者嘅角色嘅，包括咗照顧兄弟姊妹啦，或者甚至乎家庭嘅成員啦、親戚啊等等。其實咧，照顧者咧，我哋成日都講咧，係身邊處處咧都應該有幫助嘅。點解會咁講咧？就係我哋必須要咧係自己咧都要唔怕麻煩人，一定要出聲。因為咧好多時候咧照顧咧好多以為咧就係話呢個係我自己屋企嘅家事，而唔去提出嚟。但係當你唔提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往往咧就會係錯過咗一個好重要嘅機會咧，就係當你最需要人哋去承托你嘅時候咧，我哋就冇辦法去承托啦。有時候咧，我哋都有好多政府嘅一啲措施啦，例如我哋成日都會記住182、183呢啲，其實都係一啲照顧者我哋一啲支援嘅熱線嘅電話。我哋好多時候咧都以為咧我哋咧唔講出嚟，總會有一日咧得㗎啦，嗰個事情會解決。但係作為一個照顧者咧，其實咧係需要人哋幫嘅。既然我哋大家都有機會做照顧者嘅話咧，我哋咧不妨自己心裏邊一定要記實一件事，就係咧唔好收埋，最緊要出聲。